好啦，走。係啊，你睇唔晒㗎啦，即係講真。嗯。咁如果你見到咁嘅範圍，你而家明白點解會有野生動物啦？係，太大啦。嗯。100倍嘅拉薩啊，係10倍嘅拉薩。係。係咯。嗯。係咪乾隆整㗎呢個嘢？實係買300年前我都唔知係咩。乾隆皇帝你根本參觀唔到啦，太大啦。幾個拉薩？幾個拉薩我都唔知，你睇個地圖都唔知係乜嘢咁大到。25% 個西藏係咪？係。我唔企得到去穿到去林芝嘅。冇去林芝太遠啦，林芝太遠啦，嚟呢度要4個鐘頭高鐵。個濕地公園唔會去到林芝。唔會，但係你可以睇到好誇張咯。係。你係行唔知幾多月啊？幾個月先啊？哦，個廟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度啦？去食嘢。係啊，食嘢，跟住去嗰個大超市。係大超市。竹林。哇！跳水出嚟啊！林樹咩？重唔重啊？書包？少少。我俾你啦。唔需要。我哋走啦，好冇？好。哦，舞獅，呢個係咩嚟㗎？舞獅嚟。嗱呢個。唔知咩，好核突嘅。白色面。出口呢邊。白色面嘅嘢。嗰個係雪豹嚟嘅。唔係，冇個樣衰係雪豹啊！雪豹冇咁樣衰嘅。雪豹都幾靚。係咪有白有黑又靚？係啊，雪豹好靚㗎。係啊。唯一咧陸上動物咧，可以喺5000米高生存咧。雪豹。係啊，喺度冇其他動物。應該有嘅。唔計植物，唔計料啦。你睇唔睇有冇嗰啲 postcard 啊嗰啲？我。仲有寫住 creative shop。咩？係咪 ？creative shop 嗰啲創造。我唔要。要唔要啊？唔需要。飲唔飲酸奶？唔飲。走啦。啊？開返啦。我俾你攞住。好。